今集我會帶大家去上海愚園路呢個超有特色嘅文青小區，除咗會去一間外國雜誌超好評嘅咖啡店食早餐之外，仲會去試食一餐精緻到好似法國菜嘅創意上海菜。當然唔少得要帶埋大家去尋寶，由試飲26個英文字母命名嘅咖啡，再行到去色彩繽紛嘅雜貨店同埋寵物超市掃貨。想知道呢條文青街有幾好行，就要即刻去片啦！今日嚟到我喺上海嘅第2日啦，我會喺愚園路呢一度咧行下街食下嘢咁樣嘅。咁其實咧呢一區咧都係一啲文青小區啦。根據我做功課翻嚟得知咧，大家都會將呢一區咧當係一整日咁樣行。咁如果你好似我咁咧都中意呢啲文青小店啊，多啲文創店嘅地方咧，咁可以嚟呢一區度參考下今日我嘅一日行程。我而家一起身嚟到呢一區咧，就會食咗我第一間 bookmark 嘅 cafe 先嘅，當係我今日開始嘅早餐。呢一間 cafe 咧叫 Old Mills 啦，咁佢攞個 Time Out 嘅 Cafe of the Year 嘅，即係講緊都好幾年前啦。咁但係都係一間出名嘅 cafe 嚟嘅。咁我本身 bookmark 佢咧就因為見到佢外形咧都有啲美式 cafe 嘅感覺，好多落地玻璃望住出邊條街咁樣，我覺得都幾有風格嘅。咁我後邊呢度咧就係一條樓梯啦，可以上2樓。咁但我就上2樓望過咧，佢啲位咧就冇咁特色嘅，但係嗰啲普通餐桌咁樣咯。職員就安排咗我坐呢個有特色啲嘅梯級位。雖然咧我距離張台咧係有啲距離，同埋又係嗰啲我唔係太中意張台喺我膝頭哥咁高嘅嗰啲 setting 啦，影出嚟就好似特色啲咁樣咯。咁我都 OK 嘅，食少少嘢嚟講。咁佢都有一啲午餐、晚餐咁樣嘅 menu 嘅，譬如有扒啊，食下 pizza 咁樣。咁我早餐咧就係食個小多士先。俾大家睇下我呢一個小多士啦，咁我呢度好出名咧係食佢哋嘅酸種包嘅，佢好多三文治啊或者啲 toast 咧都係用咗佢哋嘅酸種麵包。呢個咧就係慢煮牛肉水波蛋嘅 toast， 同埋有啲牛油果咁樣嘅。佢話咧要快啲食，我而家試下鋸開佢先。佢話佢係慢煮牛肉啦，但我覺得佢個 texture 咧有少少似平時我哋食嗰啲手撕豬肉咁樣一絲絲嘅。咁我而家切開佢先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呢個 texture 就我講手撕豬肉嗰種一絲絲嘅，但係佢係牛肉嚟嘅。佢嗰個酸種多士咧係個心好柔軟啦，跟住佢個邊緣咧，佢唔係硬咯，但係佢係好煙韌咁樣，好似要鋸先至鋸得開。就係我講嘅一絲絲牛肉嘅質地啦，下邊咧嗰啲就係牛油果醬嚟嘅。我唔知發生咩事啦，我嚟到上海嘅第一日，跟住嘴呢度咧就已經生咗一粒小暗瘡嘅東西啦，但係我係完全冇帶暗瘡膏嗰啲嘢嚟，已經好不適啦。跟住尋日食宵夜嘅時候，我又咬損咗個面，咁唔知係咪太熱氣，所以食呢一個多士嘅時候，覺得刮到個面有啲痛。但係佢個味道咧係好食嘅，佢嗰個慢煮牛肉咧可能係落咗少少紅酒煮，所以食落去咧，我覺得係好濃郁嘅，好似大家平時食嗰啲燉牛肉咧嗰個味道。咁下邊有少少牛油果醬咁咯，都係一個好食嘅多士嚟嘅。但我覺得咧，多士都唔係最重要，最重要咧係我嗌咗杯 dirty 啦。愚園路呢一帶咧好中意飲 dirty， 咁但係嚟到呢度咧，我見到佢係有椰香嘅 dirty， 我忍唔住實在要率先飲一杯先。我飲完之後，哇，驚為天人，好好飲。應該話嗰個椰乳嘅厚度係好濃厚咯，即係你可能飲嗰啲咩北海道3.6牛乳，你先有嗰個好濃厚牛奶嘅感覺噶嘛。佢嗰個椰乳可以做到咁濃厚咯，同埋個咖啡都好好飲咯。我想冠名為我飲過最好飲嘅 dirty， 試多杯 flat white 啦。flat white 都好飲，但係就冇我個 dirty 咁驚豔咯。我覺得呢間 cafe 可以一嚟，好多人排隊啦！而家已經，我嚟嘅時間咧係12點到啦。咁我好彩咧，早少少入咗嚟，而家12點半到咧，我見 keep 住都有人要喺度排隊咯。加上今日有少少雨咧，咁可能啲人要湧晒入嚟門口入邊排隊。大家如果要嚟嘅話，可能要避開食飯嘅時間，因為始終佢呢度係可以食正餐，所以比較多人嚟食 lunch 可能。而家咧我就嚟到呢一條叫做愚園路啦。咁其實呢一區咧係有好多文創小店啦，好多好有個性嘅鋪頭仔嘅。咁我今日咧就會喺呢度進行一日嘅 city walk， 全日咧就會喺呢度行街噶啦。咁你都知咧，我係好中意呢啲文創店啊，或者特色鋪頭噶嘛。佢呢條成條街咧，基本上每一間咧都係嗰啲好有獨特設計嘅鋪頭嚟嘅。咁我已經 bookmark 咗一大堆噶啦，今日就會帶大家去睇下。呢啲街道咧，全部都係有啲樹喺度，好靚。
呢間係御園路另一間好出名嘅網紅店嚟嘅，專係食批。我上網睇嗰啲評價呢，就褒貶不一，所以今日呢，我就冇試到啦。而家我嚟到呢一間好色彩繽紛嘅呢，叫做有蒂果果啦。咁其實佢唔係淨係得御園路呢度一間分店嘅，佢另外遠少少呢，仲會有另外一間分店。咁其實我兩間都煲 mark 咗嘅。佢應該係一間賣佢自己設計一啲插畫文創嘅鋪頭嚟嘅。咁我上網本身見到呢，佢啲畫好得意啦，個畫風好色彩繽紛咁樣，咁就煲 mark 嚟諗住望下嘅。跟住我啱啱咧已經消費咗啦，俾大家睇下我買咗啲咩。首先我想講咧，佢個袋已經好靚啦，成間鋪咧就係買啲插畫啦，然後佢有啲咁樣嘅公仔嘅。跟住雖然呢隻咁大隻嘅掛飾咧，我未必會掛喺個袋度，但係因為太得意啦，結果我就買咗。其實佢好多個造型嘅，有啲係着住唔同嘅衫啦，有啲喺度睇書啦。跟住但我覺得咧有啲好似條褲成日甩出嚟咁樣，咁我就買咗呢個廚師款嘅造型。其實佢嘅價錢咧一啲都唔平嘅，佢要差唔多100蚊人仔一隻，有啲直頭要百幾蚊添。基於佢係原創設計，咁冇辦法啦，淨係得呢度先買到，所以最後我都係買咗嘅。我啱啱咧路過嘅時候咧，俾呢間鋪頭吸引咗入嚟啦。咁我見到佢有超多呢啲蘑菇仔，好似 Jelly Cat 嘅。咁但係佢個名咧叫做 Sunny， 應該係佢哋自己嘅牌子嚟嘅。咁但係咧佢做咗呢啲蘑菇仔，我覺得超得意，呢種顏色都勁靚咯。我係諗住買一粒蘑菇嘅。咁但係佢個價錢咧都唔平嘅，佢真係有啲似 Jelly Cat 嘅價錢。呢隻都要200幾蚊嘅。但係咧我諗住買隻大嘅。因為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又已經買咗嘢啦。我買咗呢一隻啡色嘅蘑菇，佢個質地真係好軟腍腍，好似 Jelly Cat 嘅，摸落去啲毛超滑啦。呢一個尺寸叫 M size 啦，要差唔多300蚊人民幣嘅。但係好彩咧，頭先我俾錢嘅時候咧，佢同我講原來而家做緊9折，結果我270蚊度咧，我就買咗呢一隻蘑菇仔啦。我諗住翻去將佢同我啲 Jelly Cat 擺埋一齊嘅。其實我頭先糾結咗一陣，究竟買白色好定係買啡色好？但係佢呢個啡色咧，佢襯咗幾個唔同深淺顏色嘅啡色，好似靚啲。其實另外白色嗰個都好得意嘅，但係實在冇呢個財力買兩隻翻去，就唯有買住一隻先啦。俾半分鐘時間我同大家宣傳一下我嘅鋪頭。我哋 Uppercase 係一間賣日本生活雜貨嘅鋪頭，每個星期都會有新貨上架，俾大家預覽一下近期嘅新貨先。鋪頭除咗有我哋原創嘅商品之外，都會有日本嘅精品同埋文具。貨品嘅存貨咧係網店同埋門市同步嘅，大家想睇實物嘅話咧，可以嚟門市行下。同時都歡迎大家上網店度買，買滿港幣350蚊咧就可以免運噶啦。不過我哋每款嘅貨品數量都唔會太多，大家有睇啱嘅款式咧就要盡快入手啦。至於大家成日喺片入邊問我着嘅衫咧，大部分都可以喺我嘅鋪頭度揾到。再提一提大家啦，我嘅新鋪位置咧係喺銅鑼灣皇室堡2樓嘅201鋪，歡迎嚟探下我哋。shopping 咗一陣之後呢，我而家就要去一間我 book 咗嘅餐廳啦。我發現呢，喺大陸呢度呢係好少地方可以訂位啦，好多都係叫你去現場排隊嘅。所以今次旅行呢，我係冇乜點樣 book 到台。呢間係我唯一一間 book 咗位嘅餐廳嚟嘅。我本身想 book 11、2點嗰啲呢係冇晒，而家要 book 到下晝差唔多2點半先有位，而我係唔能夠遲到嘅。我而家就行過去呢間好出名嘅餐廳先。而家咧就嚟到我話呢間好多人食嘅餐廳啦，叫圓古雲景。佢應該都係食上海菜嘅，但係佢就係精緻版 fusion 咗嘅上海菜，佢係嗰啲細細碟靚靚嘅中菜嚟嘅。我而家坐緊呢個位咧，係2樓望住一個好大嘅玻璃窗，咁我覺得咧成件事咧都幾有 feel 嘅，咁好似2個人有一個小包廂，咁但係咧其實我入座之前咧係有個小插曲嘅，就係本身咧我喺美團度係訂咗位啦，因為我話好多人 book 啊嘛，咁但係咧2點半嚟到嘅時候咧，佢都同我講話2樓有景觀嘅位咧就全部已經 full 晒，因為啲人嚟咗食下午茶，佢原本就話2樓有位就幫我調上去，你1樓度等下先啦，即係我原本坐喺度諗住好啦，等15分鐘點都有啦啩，坐下已經
半個鐘咯喎，跟住佢話一係你 order 住嘢飲住先啦，有位再嗌你，跟住坐下已經3點幾，距離我2點半嘅 booking 已經差唔多8個字。咁基於已經沉沒成本咗，等咗咁耐，冇理由喺下面慳媽媽嗰度食㗎，咁唯有繼續等啦。因為我見到有人走，咁就問佢係咪有位啦，係咪可以搬上2樓啦？跟住佢就話因為其實3點半咧有個客人指定咗要2樓位嘅，咁佢就打電話去 confirm 佢 booking 仲嚟唔嚟？咁結果咧果然一打電話之後，我唔知係咪好多人 book 咗台，其實會唔嚟啦。最後呢張台咧就變咗屬於我啦。今次咧，我喺美團度買咗個券啦，佢有一個叫春季雙人午市品鑑套餐，咁有2種 grade 嘅，就有個500幾，差唔多600蚊。但係我本身見到呢個498蚊嘅餐呢，我已經覺得佢好多嘢食。俾大家睇下，呢度只係上咗5道餸，已經有咁多嘢食啦。好啦，嚟到呢一刻。終於7個主食咧係上晒啦，陣間咧仲有2份甜品嘅，不過我揀咗飯後先上，咁所以而家成枱咧都已經係嘢食啦。簡單同大家介紹下呢個餐有啲咩啦。咁首先咧佢有一個前菜嘅，前菜都可以揀，我就揀咗呢一個菠菜。呢個佢砌到好似嗰啲塔塔咁樣，一個圓柱體嘅菠菜。本身佢一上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果然係嗰啲好精美嘅中菜啊！佢係將啲菠菜咧切到好碎啦，跟住中間混咗一啲菌類，試下先。佢入邊應該係混咗啲合桃咁樣嘅，有個少少甜甜地嘅味道，有少少酸酸地、甜甜地，係我意料之外嘅味道嚟嘅。即係我本身諗住菠菜可能係比較淡味少少嘅前菜，可能會撈啲麻油嗰種，但係食落去咧又唔係，食落去咧佢有一個淡淡嘅花椒香味，我覺得呢個幾特色嘅前菜。呢個咧就係大家嚟到咧都話一定要食嘅栗子烤雞。本身咧我以為佢全部都係嗰啲細細碟、精精緻緻嗰啲嘢啦，但係上菜之後咧，我發現其實都唔係太細碟，應該係會好飽嘅。試下呢個栗子烤雞先，係好食㗎。咁可能一般上海菜都係咁樣，味道比較偏甜口少少嘅。咁佢係一個甜甜地嘅醬汁啦，跟住食到有少少栗子味。咁佢個雞咧係入晒味嘅，同埋咬落去咧係好軟熟咯。佢唔係話好肥，我覺得應該都未必係雞髀肉，但係佢就係好嫩滑咯。呢個咧又係另外一個咧，我上網睇到啦，我覺得嚟到要試食嘅牛腹肉。佢上碟嘅時候咧，全部牛咧切到好薄嘅薄片啦，係咁樣薄薄嘅一片，跟住上邊咧有少少調味。個牛肉本體咧，佢整得好好食，唔係肥嗰種入口即肉，但係咬落去軟腍腍嘅牛肉。但係咧，我略嫌個調味咧唔係好夾，佢上面個面嗰啲醬料咧應該係有啲類似豆豉嘅味道嘅，太濃郁啦。搶咗個牛味，其實你個牛肉本體食落去咧已經有好香嘅牛味，但係佢唔需要加一個咁濃嘅調味咯。我自己覺得佢可以考慮用個輕手少少嘅調味。然後呢個餐呢，我有2個鍋，第一個鍋呢，就係呢一個白鱔。其實嗰啲主菜呢，成個 menu 都可以揀得咁滯嘅，咁但係呢，我就梗係揀啲大家好評啦同埋特色啲嘅，試下啦。哇，佢個皮呢，係好酥脆咁樣。好食啊！呢個佢好似有少少檸檬香茅嘅嗰種味道，但係又有少少辣辣地咁樣，幾惹味，好食喎。同埋佢個白鱔呢係好肥美嘅，即係佢個皮呢已經有啲油脂，已經好香脆啦，跟住個肉又好結實咯。本來基於滿漢全席係唔應該重複上一道餸呢，我係唔應該嗌完嗰個栗子雞又嗌一個雞嘅。咁但係呢，佢嘅選擇入邊呢，我又覺得呢個慢煮雞片好似係好多人推介啦，同埋佢做法好似幾特色，所以忍唔住都係叫咗2個雞。因為我見佢個面呢好似有少少辣油，然後有啲9層塔咁樣嘅。喂，呢個有少少辣，但係呢個好特別喎。我覺得呢個慢煮雞幾好食喎，都係有少少酸酸辣辣咁樣啦。跟住呢，佢呢啲呢原來唔係9層塔嚟嘅，佢應該係薄荷葉嚟嘅，有少少薄荷味。跟住佢有啲呢好似蘿蔔嘅蔬菜啦，但我食完呢，我覺得佢應該唔係白蘿蔔嚟嘅，佢比起蘿蔔係硬身啲，難道係無青？飯咧都唔係普通白飯或者普通叫個麵咁樣，佢係全部都有烹調過，所以我覺得都幾有客嘅呢度啲嘢。咁我叫咗一個咧係湯泡飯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炒飯嚟嘅。咁佢全部咧都係咁樣一人份咁樣叫嘅。加上咧，我覺得佢呢度好有儀式感啦。佢係頭先一上菜嘅時候咧，喺你面前先至倒個湯落去，咁你就好似有少少桌邊服務咁樣。
你 feel 到個湯咧有少少羹嘅質地，但係佢一定係熬出嚟嘅，即係唔會話有嗰啲咩食落去味精感覺好重嗰啲，撈埋個飯好食啊！佢呢個湯泡飯咧叫做馬蹄芋頭鱈魚湯泡飯，一食落去咧佢入邊好似混咗少少嗰啲飯焦粒咧，即係呢啲米通咁樣啦，脆卜卜好好食，有一個焦香味加咗落去，我超愛呢個脆卜卜。另外呢，就仲有呢一個炒飯啦，呢個炒飯呢，又係一上嘅時候呢，我已經聞到佢超香，有孜然嘅味道啊！佢入邊都有少少牛肉粒啦，但係嗰個孜然味好香，同埋佢係每粒飯呢都有裹到醬汁咁樣啦，好食。不過呢，係有少少辣嘅。另外呢個餐咧都會包嘢飲嘅，咁本身咧佢可以揀湯啦或者嘢飲啦，又都6、7、8款可以揀嘅，咁你可以揀2杯。本身咧我係諗住嗌一個湯同埋嗌一個嘢飲，兩樣都試下咁樣嘅，咁但係剛才咧就發生咗個小插曲啦，就喺樓下已經等位等咗成半個鐘有得，佢就話不如你嗌住嘢飲飲住先啦，咁我就心諗冇理由嗌個湯噶嘛當時，咁我就嗌咗2個嘢飲，其中一個咧就係番石榴嘅氣泡水咁樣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羽衣甘藍嘅蘋果汁，咁飲落去就係好健康嘅味道咯。呢一餐飯好似法國菜咁，我已經食咗2個幾鐘，因為實在太多嘢食啦。終於嚟到甜品嘅時間啦，咁我揀咗2個呢個外形比較特色啲嘅，呢個就好似成個蘋果仔咁啦。另外呢個呢就好似竹筍咁樣。每一款甜品呢，佢都會用季節啦，或者係24節氣個名咧去改嘅。好似我而家叫呢2款呢，呢一款呢係驚蟄，呢一款呢係春分。佢會喺個 menu 度咧解釋翻佢入邊有啲咩內容，但係佢個甜度係幾多啊？咁我覺得幾好。而且佢個外形咧都幾打卡阿布啊！大家睇清楚啲，呢個咧就係一個筍嚟嘅。佢呢度啲甜品咧主要都係 mousse 類為主嘅，可能因為咁樣先比較容易做到唔同嘅造型。呢個黃色嘅咧係酸酸味味嘅，係百香果嚟嘅。咁另外佢仲有加咗其他內容啦，例如有啲菠蘿啊之類嘅。呢個係酸味多過甜味，我覺得香港人對甜品最高嘅評價就係唔會太甜，佢就係唔會太甜嘅嘢。我覺得切落去咧，呢個筍有少少似 tiramisu 嘅質地。你見上邊咧好似有呢啲少少嘅唔知朱古力粉定咖啡粉咁樣啦，下邊咧就白白地色嘅 mousse 咁。擺入口個味道令我記得翻，佢入邊應該係用咗提子 rum 酒去整嘅，同埋佢啲細細粒咧又唔會太大嚿，作為一個小小嘅飯後甜點幾好咯。其實有好多人咧下午茶嚟咧就係淨係食甜品同埋加個茶咁樣嘅，未必嚟食 lunch 或者 dinner 嘅話咧就可以嚟飲個下午茶都 OK 咯。而家我哋就行咗過嚟圓鼓隔離咧，有一個紅磚嘅 building。咁本身我見到係個 building 好靚咧，我就停低睇下啦。原來佢呢度咧係一個賣咖啡嘅地方嚟嘅，好似一個工作坊或者工場咁樣嘅，有2層。樓上咧就會有一啲公共空間，有少少展覽睇嘅。樓下咧就可以賣啲即沖咖啡啦，同埋有啲朱古力咁樣嘅。咁呢度好似咧都有個咖啡店可以直接買佢哋咖啡嚟飲嘅。而家我哋就入去睇下啦。佢呢度咧就係有好多呢啲咧用小杯裝住一杯杯嘅即沖咖啡，你可以咧自己揀自己要嘅英文字母，咁佢有晒26個英文字母嘅，就可以自己去砌一套字母出嚟，即係例如你可以砌個 love、砌個 happy 咁樣咯，又或者咧你中意某一個味道咧，你就可以直接買一盒，咁佢入邊咧就有6粒嘅，佢寫住佢係深烘焙啊、淺烘焙啦，另外又寫住佢係咩口味嘅，即係例如好似 B 呢款咧就會有金桔蜜糖同埋牛奶朱古力味，我見到幾款咧都幾吸引，我諗我都會揀翻幾款嚟試下。咁留意翻咧呢啲細粒裝嘅咧係要買6粒起嘅。我覺得佢呢度啲咖啡咧就係特別在佢用咗 A 至2726個字母去做每一款個名，你就可以組裝自己嘅 message 送俾朋友咁樣咯。佢就係有呢啲配件咧，咁你就可以裝唔同粒數嘅小咖啡罐，呢個可以裝16粒嘅。同埋咧，我發現咗咧，佢啲英文字母咧，佢會有個名嘅，即係譬如好似呢隻咁樣啊，咁佢係 G 啦，咁佢就會係 Go with O 咁樣咯，即係用翻佢個英文字去做佢個名第一個字咁樣。呢款咧就係叫 Flusso， 我覺得佢啲味道都幾特別，有啲有伯爵茶味啦，有啲係有菠蘿味，我就會買呢一款，佢有金桔蜜糖同埋牛奶朱古力。呢度有成26款咖啡咁多，可能大家都會諗點樣先至可以揀到自己中意嘅口味呢？呢度最正咧就係可以逐款咁試，
試到啱先買，咁就絕對唔使驚買錯啦。不過雖然佢就話每款都有獨特嘅風味啦，但係我嗰日試咗幾款呢，其實我覺得個味道都係差唔多嘅，唔係好飲得出個分別。鋪入面除咗咖啡，仲有一啲朱古力賣，好似呢個地域系列咧都好特別嘅。禮盒入邊除咗有地圖介紹翻可可嘅來源，仲有介紹埋福建當地嘅特色農作物。禮盒入邊咧仲有一個徽章，真係設計得幾用心嘅，買嚟做手信嘅話咧都唔錯。我特別想介紹喺呢度賣嘅腰果，我買咗羅勒同埋青花椒味，兩款味道都好特別，幾好食嘅。佢2樓呢度咧就有個好似公共空間咁嘅地方啦，可以坐低飲杯咖啡嘅。咁喺樓下買完咖啡咧，就可以上嚟呢度坐喺度慢慢飲。咁而家我哋坐緊呢啲位置台啊，或者坐緊嘅凳咧，都係用咗環保物料去做嘅。咁當然咧，木材嘅部分咧都係 recycle 嘅，可能係揾咗一啲舊嘅船唔要嘅木材，再加埋佢哋咖啡嘅廢料一齊去做呢啲傢俬出嚟。同埋佢2樓呢度咧係會回收翻佢哋頭先喺樓下買嗰啲一粒粒小膠杯嘅包裝嘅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呢度其實有啲小商店啦。咁佢係可以買一啲好似少少零錢包啊、少少鎖匙扣嘅東西。咁佢會話翻俾你聽咧，每一隻產品，即係例如鎖匙扣啊或者零錢包，係用咗幾多個咖啡杯仔去 recycle 製造翻出嚟嘅。咁佢2樓呢個展覽咧就係話俾大家聽，佢呢個包裝咧其實都用咗好多時間去研究出嚟，令到佢可以被 recycle 化咯。呢啲咧就係佢嗰啲小咖啡杯 recycle 嘅過程啦。例如咧，佢 recycle 之後咧就可以變成一隻碟啦。咁你就見到唔同顏色嘅杯壓成咗一隻膠碟啦。行行下見到呢間色彩鮮豔嘅 Wiggle Wiggle， 一入到去就好似入咗個童話世界咁。不過佢門口咧就企咗一隻好詭異嘅熊仔喺度同大家打招呼，一路都會輕微咁樣喐動。我留意咗佢好耐噶啦，研究佢究竟係因為吹氣會喐啊，定係入邊真係擺咗個人。最後我臨走之前呢，謎底終於解開啦。嗰隻公仔入邊原來真係人扮嘅，佢仲會主動同啲客人影相添。個職員真係超敬業啊！不過呢度唔係淨係賣熊公仔嘅 product 嘅，仲有唔少實用嘅生活小物，有唔少個設計都幾得意嘅，無論係買嚟送禮啦，定係自己用都 OK。呢度連天花板同埋樓梯位咧都係打卡位，入面仲有一隻咧比門口嗰隻更加大嘅熊仔。呢度賣嘅嘢咧，就連環保袋都特別大嘅。大家又可以估下呢一個係咩嚟嘅呢？其實佢係眼罩同埋頸枕2合1㗎，仲有一個紅色櫻桃款，係撐裂同款添。最後嚟到女士們可能最感興趣嘅華妹啦，呢度工業風嘅設計咧非常之有型，好似行緊一間美妝博物館咁啊！我而家嚟到呢間華妹咧，佢就係專賣呢一啲有牌子嘅護膚品啊或者香水 sample 嘅地方。咁呢啲咧好似細細支嘅咧，40-50蚊人仔度啦。我暫時望嗰幾款都係，咁價錢相宜，大家可以試下咁樣咯。咁我就諗住嚟睇下呢度有啲咩着數嘅。呢度集齊咗好多一線嘅品牌，由底妝啦去到護膚品，乜嘢都有。有啲正價貨品咧，可能要買得多啲先至會有折扣嘅，咁所以夾埋朋友一齊買咧就會最抵啦。呢一支 Lancome 簡直係性價比之王啊！入手都唔使40蚊人仔啊！當然咧，佢唔同嘅尺寸啊，或者唔同牌子咧係有唔同價錢㗎啦。咁佢都有啲呢啲大支貨 size 嘅，咁呢啲就可能200零蚊咁咯，俾大家參考下。買支 hand cream 都好，揀下先。
行完自己啲嘢呢，就係時候為屋企嘅小權謀福利啦。呢一間火星寵物超市裝修到好似成間美式超市咁，同樣呢都係超級色彩繽紛嘅。我一入嚟呢，就被呢款寵物百力滋吸引住，個包裝同人食嗰啲呢，簡直係一模一樣，真係好得意啊！呢度啲零食種類呢，真係多到眼花繚亂啊！除咗有唔少國產嘅寵物食品之外呢，仲有好多海外輸入嘅款式，無論係風乾肉片啦，定係一啲機能性小食都有齊。小權見到真係一定會發癲啊！除咗嘢食之外呢，呢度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玩具公仔，有啲好似冬菇啦、西蘭花啦，甚至做到好似成隻鞋咁嘅造型都有，真係創意十足㗎。行下呢，仲會撞到呢度嘅狗店長添，佢好乖咁會喺度巡視業務，大家嚟到嘅話呢，可以同佢打個招呼。如果大家有睇到嚟呢度嘅話呢，請幫手俾個 like 同埋留個言俾我，訂閱我嘅頻道之餘呢，仲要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，有好多影片以外嘅內容呢，我都會擺上 IG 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